物區，應該有嘢買啊！起碼有我中意食嘅紅茶。入去先。19 cent 嘅而家，等我攞晒佢哋先。好開心啊！買到紅茶。而家我再睇下有啲咩買先。我去攞個車仔可能會好啲，容易推啲。買第二個蛋。而家睇下有啲咩正嘢先。麵包區呢度我就飛啦，因為酒店好多麵包。之後我會睇下我想飲嘅嘢。pizza 太大，自己一個人食唔晒。睇下啲三文魚先，大太大條食唔晒，自己一個人。吞拿魚喎，仲有 soft cold stick。呢個2個4毫9，我都想買翻包。呢個價錢我應該會買條魚，因為魚好食啲。仲有avocado醬、芝士啊、ham啊，呢個 ham 應該係3.9歐。我對雪糕無感嘅，而家咧我就睇下其他嘢。可能聽日早啲起身去返工，順便去下睇下有咩食。朝頭早蛋就唔使買，慳返。因為呢度就係嗰啲衣物區，都唔使買，因為我都好多衫褲可以着。喺雪櫃有咩嘢？可能今晚會買少少魚食。呢個咩嚟㗎？餃子啊！餃子都有。我睇下有咩。我會買埋個飯盒先。直接劈喺架車度做，而家帶環保袋。我最中意個 pot。好，就係咁多。好，咁我啱啱就買完嘢啦，而家7點鐘，準備返屋企啦。太陽仲未落山嘅。好，等我校好個導航，開